緝毒組喺不久前發現有人利用郵遞方式進行運毒。根據線報，喺今年嘅6月2號，按照郵包上面嘅地址，喺被告屋企發現一個藏有大約1公斤可卡因嘅包裹，於是當場拘捕疑犯黃躍，亦即係庭上嘅被告。控方決定以運毒以及販賣作用途罪起訴被告。毒品係咪喺被告屋企搜獲㗎？係，法官大人，起訴書上面已經寫得好清楚。被告，你是否認罪？法官大人，我代表我嘅當事人承認控罪。唔係㗎，我個仔啊，好純品㗎，佢唔會掂毒品㗎。法官大人，我嘅當事人因為貪婪所以犯罪，但鑑於佢係初犯並患有輕度智障，所以先會做出呢個愚蠢嘅行為。希望法庭可以予以輕判。被告，你確定認罪？法官大人，被告已經簽咗書面嘅認罪書㗎啦。咁係咪我就唔可以當面聽到被告親自回應呢個問題啊？被告，你知唔知1公斤嘅可卡因值幾多錢？三千。以市值嚟計，1公斤嘅可卡因值80萬。法官大人，正如剛才所講，被告已經簽咗書面嘅認罪書㗎。我而家想請證人回答我一個問題，黃超沙姐，呈堂證物嘅毒品係咪你喺被告屋企完整咁搜獲出嚟㗎？法官大人，冇錯，所有毒品喺被告屋企裏邊搜獲㗎。如果呢批毒品係完整咁喺被告屋企搜獲嘅話，點解呢啲毒品嘅包裝上面黐滿咗啲泥沙同雜草嘅？被告，我而家問你一啲問題，你諗清楚至答我。當日嗰個包裹係咪你親自簽收嘅？你屋企嘅地址有冇俾過其他人使用？警察拘捕你嘅時候，你係喺屋裏面定係喺屋出面？佢哋同我講話，佢哋同你講咩都唔重要。喺法庭上面，我只需要聽真話，而亦都只有真話先至可以幫到你。係喎，講真話啦，同法官講真話啦。唔係我簽收嘅，我表哥成日都寄啲包裹去我屋企度。我嗰陣時我準備去返工，佢哋就衝咗入嚟捉咗我啦。我喺屋企。被告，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係咪確定承認你嘅控罪？我冇犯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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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冇犯到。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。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。而喺佢嘅銀行戶口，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好明顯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，
都在大家之下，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沙展，咩事啊，法官大人？差齡幾耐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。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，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，案件係由以干正不阿見稱嘅法官秦玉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秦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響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春晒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？
Madam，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會 over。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葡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開庭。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。喂，師傅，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灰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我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，唔該晒。啊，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㗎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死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
咦？一雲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原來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㗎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啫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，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面撞到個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咗個仔㗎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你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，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個人而家生定死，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好緊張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好冇？
唔使怕嘅仔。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想去同佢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巡官又嚟揾 Madam 嘛？係。佢喺2樓。咩啊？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，你知救唔救到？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都幾耐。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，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Yes, ma'am。喂，係嘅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嚇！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啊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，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，俾人偷咗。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，佢而家喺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，咁架車都仲喺度嘅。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啊，係啊。懷疑爆炸案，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喂，阻佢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騰騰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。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hit and run，肇事不顧而去。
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灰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灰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冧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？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，遲啲你咪知咯。唔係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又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跟住抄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早晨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傾過咩嘢？擔唔擔著架車？你幾時擔唔著啊？我哋唔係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俾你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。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返出嚟嘅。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。有個大仔韓江被車撞到，而家喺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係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我要見我仔。阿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啦，要。我一定要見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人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懷疑。其實係因為架車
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架車嚟接我，直到下晝我翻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説話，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邊個？喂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，係咁嘅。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有啲嘢想嚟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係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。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秦官揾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阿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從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嘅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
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阿婆嚟咗啦，車匙。點搞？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天仔。依家3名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啊！啱，連住要揾到喎。我提你唔少噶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職條同班僆啊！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噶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因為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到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嗱，得啦。表哥，你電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搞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？羅強佢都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有得食啲啦。阿爸坐緊監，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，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。林姨，葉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咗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？龍爺話將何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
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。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毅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翻。快啲去瞓，瞓醒聽朝就冇事㗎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啊，巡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先講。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。